我哋今日畫貓媽媽同埋5隻貓貓 BB 喎。好啦，眼睛瞓覺喎，係啦，瞓覺耳仔，胡鬚，係啦，跟住咧，好啦，第三隻，或者第三隻呢度，好啊，佢好眼瞓嘅。係喎，好眼瞓喎。嗱，好啦，留翻啲貓貓瞓覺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畫翻啦。嗱，呢度畫貓貓媽咪啊，媽咪唔夠位畫噶啦，係啦，鼻鼻，眼睛瞓覺喎，係啦，第三隻都好攰啊。咁啊，咁第三隻咧就要見到。好啦，跟住佢有個 pat pat 啦，係咪啊？見到有 pat pat 啦呢隻。好啦，有花紋個噃，貓貓有花紋個噃，1、2、3。呢隻咧？呢隻都有啊。係啊，好啊。好啦，前邊兩隻啦，前邊兩隻都要畫㗎。唔夠時間畫咗3隻㗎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畫埋第四隻啦。嗱，於是佢有一個鼻。係啦，有個鼻，眯埋眼瞓覺。好啦，我啲胡鬚畫打橫。好啦，胡鬚咧，夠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嗱，呢個見到有肚腩喎3個肚腩。好啦，見到有隻腳仔啦，爪啦，貓爪，尾巴，呢隻都有。一陣間再加啦。我哋畫埋第5隻啦，呢度第5隻。好啦，啲胡鬚向上邊啦，係啦。咁佢隻手仔咧？手肘。好啦，跟住仲有個大肚腩啦，係咪啊？第3個啦。好啦，腳仔咧？好靚喎隻腳仔，好啦，啲爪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尾巴喺邊啊？哦，呢條短啲喎，呢條尾巴。好啦，有冇花紋㗎？係喎。好啦，咁佢呢度有冇花紋啊？係啦，好啦，呢隻花紋有唔同喎。呢個花紋呢係個身體有花紋啦。咁條尾巴有冇花紋啊？係喎。呢個有冇身體啊？仲有呢一隻。遮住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呢個有冇啊？呢個有冇身體啊？第4個。係啦，畫埋身體啦。好啦，兩隻腳仔咧？
嗱，瞓覺就係咁樣畫咯噃。好啦，尾巴呢？長啲，好長條尾巴，有冇花紋啊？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畫媽咪咯喎，媽咪好大隻噶喎，係咪啊？媽咪好大隻噶喎。好啦，鼻哥，胡鬚呢？向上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媽咪身體啦，好肥，係咪啊？遮住咗啦，見唔到腳噶啦，係咪啊？好肥啦，尾巴啦，我哋最多見到條尾巴，有冇花紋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就開始有顏色啦。